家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double tax agreement 啦，即係個雙重課稅嘅。咁其實香港咧同好多唔同地區咧都簽署咗雙重課稅嘅 agreement 嘅，咁就防止咧係兩邊交稅嗰啲人交多咗稅啦，又或者即係阻止一啲人去逃稅避稅啦。咁舉個例嚟講咧，譬如一個 Hong Kong employment， 咁就係大陸做咗250日嘢啦，咁佢就賺咗414000蚊港幣啦，咁折換人民幣咧就36萬咁樣啦。咁樣咧，首先咧就要知道究竟呢筆錢咧，其實喺大陸嚟講咧係會大概啦會標佢幾多稅咧？咁佢365日去喺大陸工作係250日啊嘛，咁就要乘翻佢嗰個做嘢嗰個時長即係日子啊，乘翻佢全年總收入啦，咁就會知道呢一筆錢咧其實喺大陸度賺嘅。咁繼而就睇啦，呢筆錢咧兌換翻大陸嚟講咧，咁要交幾多稅啦？咁大陸咧暫時嚟講啦，佢咧人民幣36000咧到144,4000咧就交10%，咁14萬到30萬咧就交嗰個 range 嘅人工就交20%啦。咁30萬到42萬咧就25% 嘅。咁呢度就睇到啦，佢就 hit 中咗36000啦，一定有呢個啦。又有第二個 range 啦，起碼都去到第三個 range 啦。咁呢3個 range 加埋嘅要交嘅稅嘅錢咧，就大概32萬度啦。咁折換翻港紙就37254咁樣啦。咁其實睇翻咧，其實大陸嘅稅咧都貴過香港嘅，即係嗰啲高收入人士可能會高達45% 咁多噶啦，係啦。咁就再入睇翻啦。咁如果喺香港嚟講咧，賺咗全年收入414000，咁佢呢筆錢咧係要交幾多稅嘅咧？喺香港嚟講，咁就假設佢啦冇，即係除咗個人入息免稅額之外啦，即係人人都有噶啦。132000，咁佢就唔會係啦，咁佢就唔會話因為結咗婚就有多啲嘅，係啦。咁兩個人都係依個數乘以2嘅啫，即係如果你用合計交稅嘅話，好啦，又題外話啦。咁佢就冇其他 allowance 啦，咁就得呢個 personal allowance。咁然後減完之後咧，佢 chargeable income 咧就係282,000咯。咁282,000咧，香港都係用累進稅啦。咁頭5萬蚊咧就交2%，咁就要交1000蚊啦。咁另外第二個5萬蚊啦，就6%，如此類推啦。即係去到超過20萬咧，全年咁就其餘嗰啲就17% 啦。咁佢282,000咧就 hit 中晒呢5個 range 啦。咁剩翻超過2萬嗰啲就係82000啦，咁就依個數啦。咁呢度加埋咧就係29940啦，係啦。咁兌換翻嚟講，佢個總收入同佢嗰個交稅嗰個 percentage 嚟講咧，嗰個 tax rate 咧其實係7.23咁樣啦。咁樣咧咁頭先講到啦，大陸嗰筆即係全年賺嘅收入係大陸日嘅工作日只係250日啦，咁呢個數。咁呢個數減翻佢喺香港交嘅喺大陸交嘅稅，咁佢就真正袋落袋咧，就可以袋到呢筆數啦，咁樣。
問題就嚟啦。咁如果想賺呢個數喺香港嚟講，佢個除稅後嘅利潤，咁究竟稅前係幾多錢呢？即係我要賺幾多錢我先可以袋到呢筆同樣嘅數喺香港呢 OK， 咁就即係我哋假設 X 就係我哋要嗰年即係要賺嗰個錢啦，就減咗呢個 tax rate 啦，即係我淨係袋得唔足噶嘛。咁袋得唔足之後咧，我就會有呢個人可以袋落袋嘅錢。咁倒推翻嚟講咧，就原來我係需要賺26,503蚊咧，我先可以袋到呢個錢喎喺香港。咁呢個數再減咗真係喺大陸交嘅嗰個稅啦，就得翻出嚟咧，就係19,160。係啦，19,196嘅。咁呢個數係重要喎，因為其實佢係tax credit 嚟嘅喎。係啦，因為 tax credit 咧係睇邊一個數低啲，係即係呢個要賺嘅錢同埋交嘅稅嘅差額啦，同埋佢真係俾出去大陸嗰邊嘅稅嘅差額 compare 下，究竟邊一個低啲咧？咁就會攞佢嚟做 tax credit 嘅啦，稅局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差價嗰個咧係會低啲嘅，因為其實大陸收嘅稅其實都唔平噶嘛，咁就好難其實真係收得平。咁嘅情況下咧，佢多數計完我要賺嘅錢同咁樣減咗之後咧，同即係我喺香港賺嘅錢減咗。大陸除稅後嗰筆錢嘅嗰個數嘅差額咧，就應該會低啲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咁樣計完之後就知道咗呢個數啦。咁係咪知道呢個數之後點樣計咧？因為我哋計稅咧都係用全年嘅總收入嘅。咁但係咧稅局就話，咁你確實咧係喺大陸交咗稅，咁多出嚟嗰部分咧。都係可以我哋係一個可扣稅嘅 expense 啊，即係視為可扣稅嘅費用啦。即係喺香港有啲錢係即係有啲消費係可以扣稅噶嘛。即係譬如讀書啊，嗰啲專業試嗰啲同你份工有關嘅嗰啲嘢啦，又或者你買醫療保啊嗰啲。通通都視為係可以扣稅嘅收入費用啦 ，OK。咁呢個情況都係啦。咁呢個咧多咗，即係俾多咗嘅錢。咁點為之俾多咗嘅錢咧？咁佢你有交大陸稅噶嘛？咁交大陸稅減咗tax credit， 因為 tax credit 會退翻俾你噶嘛。咁我真係喺個銀包度俾出去嘅錢，再減翻。我可以享用嘅 tax credit，咁呢粒數咧係existing overseas 嘅 tax pay 嘅數啦 ，OK。咁我哋呢個 case 嗰個情況咧，個銀碼就係18,000啦。因為之前講到佢已經交咗3萬幾嘅稅啦嘛，交咗3萬7嘅稅啦，然後再減翻tax credit 19,000啦。咁就係變咗係18,000左右嘅exist 嘅 overseas 嘅 tax 啦 ，OK。咁又減翻個人免稅額啦，咁就計翻個 chargeable income 咧，就係26,3,942嘅。咁頭先講到啦，累進稅啦，頭20萬咁就要交16,000啦，咁剩低嗰個就再計17% 啦。咁呢一筆數就係佢要 taxable 嘅咧，咁然後再減翻嗰個 tax credit 啦，咁就係佢要交7,674啦，即係香港呢邊。咁留意翻啦，香港嗰邊咧個全年嗰個收入咧都係用佢，即係佢個計嗰個稅咧係用全年總收入去計嘅 ，OK， 係啦，咁即係一開波就用呢個銀碼去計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
今日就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。